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Eric。咁呢，嗱，本身我呢就想拍 FIFA 俾大家睇，但係 FIFA 個 server 有啲問題，server 有啲問題啦，所以我就拍呢個 Dream Legend 俾你睇啦。係啦，咁我一進行緊比賽嘅。遊戲我就唔多講啦，咁自己摸索啦吓。Oh my god！ 一嚟有輸波，慘到飛起。係啦，唔係幾緊要嘅呢個。嗱，我有朗拿，我俾大家睇下我嘅陣型先。美斯傷咗，唔應該。咁呢，朗拿度就打咗前鋒啦，係啦，仲有巴爾嘅，仲有沙維。沙維係一開始俾你揀嗰個sorry 啊，俾你揀嗰個球員啦，睇唔睇到？睇到嘅。嗱，入波 ，yes。嗱，呢個17號唔知乜水，但係呢，唔理邊個啦，最主要入到波就係啦。佢哋呢，阿仙奴主要都係喺右路側擊啊，左路側擊。嗱，可以做唔同嘅花式動作嘅，向上就挑起個波啦。巴爾，哎呀，好可惜啊！係啦，咁呢，就 C 咯 ，yes 入波。咁呢個都好難玩嘅，唔係好易玩應該係話。咁我就唔知點解呢。我記得之前一開波就有一個難度俾你調嘅，我唔知係咪唔記得咗有定冇啦，定根本就係冇啦。咁如果有人知道嘅話呢，請喺下面嘅觀眾即係留言欄嗰度呢，就講俾我聽啦，就答我請教下啦。係啦，究竟有冇得調難度？因為實在太易玩咯。我試過贏拜仁5-0，係啦。呢個基本上係巴塞成隊波先做到。比賽嚟講呢 FIFA 有真實好多嘅。哎呀 ，FIFA 真係真實好多，但係 FIFA 好可惜啦，又個 server 出咗問題啊。係啦，應該好快完場嘅啫，慢過應該係慢過 FIFA。好啦，因為呢頭先有啲事啦，所以我就sorry 啊。哎呀，係啦。所以呢，我就話冇乜問題嘅，其實係啦。頭先呢，就無端端部機又疏疏地啦。Oh my god！ 攞拿到，靚波！好啦，大局就已定啦。
係啦，基本上咧係我晉級嘅，因為依家4強啦。咁如果觀眾中意嘅話，可以拍多啲呢啲片嘅。但係咧，如果觀眾唔中意嘅話，咁我就索性 cut 咗佢啦。因為我自己又比較中意玩 FIFA 嘅，因為 FIFA 真實好多。呢個咁嘅 game，我唔係批評呢隻 game，我只係覺得呢隻 game 嘅難度實在冇，應該係話冇乜難度。喺度曼徹斯特喎，係咯，閒閒地咧，你望下，勁恐怖！我一場可以入到7球，朗拿度、C 朗、美斯、C 朗，好變態，唔係講笑。呢個係啦，俾你睇下，巴爾4場入2球啊，正常啊。巴爾4場入2球。然後呢兩個先恐怖，10場有11球，11場係20球，都唔知咩構造。呢個係Global Challenge Cup 啦，即係類似歐聯嗰啲啦。呢個4場入6球，5場入7球，哦，係啦，基本上係咁嘅。仲有 training mode 啦，唔係呢個就可以俾你射罰球啦，或者自己控制啦。有咩呢個唔知咩 hopper 遠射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啲 training mode 嘅，示範下呢個啦 ，free kick 啦。哎呀，唔入添！哎呀，又唔入添！入啦！哎呀，又唔入添！又唔入添！入咗啦，終於！頂頭鎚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哎呀！係啦，咁咧 penalty shot 啦 ，penalty shoot 啦。對唔住，好似唔緊要啦，都照入嘅。呢球員好低 B， 入咗之後喺度彈起身喺度跳，幾低 B， 低能仔嚟。哇！炒飛機啊！好啦 ，penalty save， 快啲啊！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冇乜特別我覺得，係真係冇乜特別。好啦，我今日拍片時間完啦，拜拜。